Hello，歡迎嚟到 Cecilia 老師小教室。好多朋友同我講，佢哋話唱歌都要打喊路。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真打喊路同埋扮打喊路聲音有咩分別。首先嚟一個真嘅打喊路，點樣真嘅打喊路咧？就係你真係要醞釀一個喊路。咁樣你呢個時候咧，應該咧就會 feel 到你個頭嘅中間裏面咧，好似係有一個空間咧，有個球喺裏面。咁跟住之後，你就可以試下攞嗰個感覺去唱歌。其實對我嚟講咧，打喊路咧就係好似一個吸氣同埋呼氣咁啦。當你好攰嘅時候咧，你打喊路咧，佢會幫你抖擻翻精神。當你咧個人哇好緊張嘅時候咧，打喊路咧，佢會幫你放鬆嘅。就好似咧啲小動物佢哋緊張嘅時候咧，都會打喊路或者俾人鬧嘅時候。咁而扮打喊路嘅時候有咩分別咧？就係我而家唱歌，噃噃噃咁咧就有個老牛聲嘅感覺，係非常之唔自然啦，同埋咧其實你面部呢啲位置係緊晒，咁樣對你嘅唱歌係非常之唔好。咁所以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個真係打喊路醞釀同你扮打喊路嘅聲。咁大家記住唔好搞錯啦。呢條片咧如果幫到大家嘅話咧，歡迎你哋 like 呢個 post， 然後 follow 我哋 Insane Voice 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G。我哋下個禮拜嘅 CC 老師小教室再見，拜拜。